唔好意思啊，呢個打火機咧係咪你㗎？原來喺呢度，唔怪得知我成日都揾唔到啦。唔該你喎，唔使客氣，仲有咩事啊？哦冇事。咁嘅？哦，咪之前一樓咧？哦，唔係啊，奇怪啦，呢度唔係要俾人拆嘅咩？你咁唔唔使介意，我只係覺得你咪睇咁多電視啦。小姐你咁，我姓石，我叫你食。個名我都你唔食邊有？咁你呢幾日講係咁講，都唔一定。喂，咦蠢，咩叫點解我喺度啊？冇溝女，及住你啊！睇你做，冇啊。哇層樓啊！哦，喂，我睇咗你好多次，係你不過咩啊？我唔係好知點說服佢哋啊，我試過，就係因為你唔夠我咯。唔係你親伯，叫你做小姐都幾格㗎啦。唔係，唉，我啱啱出，哇，真係頂唔順。總之我交代俾你，除咗我頭先冇事。係真係咁好啊。總之我下次過嚟，你呢啲口佢究竟鬧邊個啊？明明我真係個替工，真啊！哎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唔知後面有人㗎，係咪撞到你個頭啊？冇，sorry 真係，真係冇事。唉，希望佢冇。